返回翻上一條原文。太陽病過經10餘日，反2、3下之。後4、5日，柴胡症仍在者，先與小柴胡，嘔不止，心下急。咁點解入邊食咗小柴胡湯嘅病人會嘔不止呢？大柴胡湯症嘔比小柴胡湯症嘔嘅原因複雜。小柴胡湯症嘔係因為胃有停飲。大柴胡湯症嘔有2個問題，第一個同小柴胡湯症相同，第二個就係大便落唔到去，氣不得下行，向上攻，所以就覺得皮濕不通，心下急。呢個情況淨係用半夏同埋生薑係唔得㗎，要通大便，將氣往下行，一定要用到積實同埋大黃。食小柴胡湯係啱嘅，唔係錯嘅，但係仲有一半未醫好，一定要用大柴胡去瀉下，咁就先會好啦。